Hello， 大家好，我哋今日咧就connect去到加拿大嘅 BD 峰啦，冯敬恩老师咧，咁叫你系咪啱咧？啊，因为我哋要即系唔好讲成日讲政治啊，本身咧你就系读呢个中文噶嘛，系嘛？冇记错嘅话，系啊系啊，仲有帮嗰啲香港学生补习噶嘛，系冇错。其实咧，即系近排咧，自从好多朋友离开咗香港之后咧，咁都好想保育翻旧香港好多嘢啦，包括咗我哋读过嘅书啦。咁我哋读过嘅书咧，即系我嗰个年代仲有中文嘅范文嘅，即系你应该唔好知咩事噶啦。咁我哋读过啲范文咧，有啲就好经典嘅。咁而家我哋就算一年之后睇翻出嚟咧，话都系充满住集体回忆嘅。咁但系你作为新一代嘅，又帮一啲学生去补习翻而家嘅范文，我唔知仲有冇啦。咁你睇翻我哋嗰個年代嗰啲文又會點咧？所以今日其實想做一個咁樣嘅實驗噶啦，即係我哋嗰個年代考就會考啦，你應該都係唔知咩事噶啦。咁會考咧就係一個遠古時代嘅東西。咁但係即係考個會考嘅，我哋嗰代人咧對一篇嘢係非常之深嘅印象嘅，就叫做《聽塵類似的琴筝》。咁而家我諗好多朋友就唔會聽過呢首新詩啦，因為唔需要讀啊嘛。但係我諗喺我哋嗰年代打上打落嗰十年咧，都係有好深嘅印象。咁而家因為你係即係冇經過嗰個時代啦，不如你用一個 fresh eye 睇下，其實你用一個中文老師角度，呢篇新詩係點嘅咧？咁我而講我講曬之後就交俾你啦。OK， 咁啊，我通常咧叫我啲學生咧叫我做 Billy 叔叔嘅，因為咧我覺得好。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年紀有啲大啦，但係又唔係好經得起老師啊呢、這個咁樣嘅 title， 所以叫佢做 Billy 叔叔啊，就叫啲學生。咁啊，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冇錯啊。咁我就通常咧都係會喺雖然喺加拿大啦，但係咧我其實喺新加坡嘅做緊嘢嘅時候開始咧，我已經有幫即係香港嘅學生嚟到去即係 kind of 嚟到去補習啊。咁啊。就是幫他們考 DSE 啦，因為你知道我們即都是比較即香港人嘛，比較擅長考試。講到會考呢，其實就我自己沒有考的，但其實理論上我就應該是末代會考那屆的，不過因為呢我的年紀呢、因為我生病了，所以就輾轉騰下騰下就變成了、DSE 的第二屆樣、但是呢我家姐都是有考會考的。OK， 咁啊，其實陳女士的琴筝咧，我自己咧就係、是、比較即係都係少嚟到去涉獵啊，因為而家 DSE 嘅範文咧，佢就冇新詩嘅，即係佢只係得一堆文言文嘅啫，係嘛？咁啊，所以就我都係比較少涉獵嘅。咁啊，但係咧，我係既然 Simon 你講起咧，我就都抄咗一抄咧，就見到咧，即係呢個聽陳女士的琴筝嘅時候咧。咁就非常有趣啊！譬如里面有一句咧，他左手抑扬，右手徘徊，轻拨着天河两岸的星辉。然后抑岸吹长吹啊，双手游准般俯冲划长飞啊，令到我谂起咧，突然之间谂起啲有啲颜色嘅嘢咧喺个脑海里面啊。OK， 但系其实感觉佢用你把口出嚟先有呢个效果啊！你真系点咁？唔系我系即系。我其實教書嗰陣都係咁嘅，即係會嘗試去諗下啲有趣啲、少少有趣啲嘢咧，等啲學生會記住某啲嘢。咁但係即係其實喺會考年代嘅文章，其實雖然我係唔需要讀啦，咁啊，但係其實咧就係當其時嘅中文老師咧，其實都會教嘅，即係其實都會教呢一啲嘅，即係嗰啲會考嘅範文嘅。其實當中咧最令我感受最深咧，就唔係。聽塵類似的琴筝，其实是有两篇文章，第一篇就是李广田的花潮，因为呢、其实他和 DSE 的其中一篇文章是很似样的，其实就是、有一年呢就考林清源的红心番薯去做理解那里、OK， 那呢我就是因为李广田的花潮呢，其实他最后八个字就是什么春光似海盛世如花，其实他是在讲共产党的嘛，即其實在中文的世界裏面，那些物件，那些人提到某些物件的時候，很多時候都不是講那個物件，即是好像矛盾的白羊偉讚，他講就講白羊樹，但實際上是歌頌無產階級的，是吧？即其實李廣田那個都是這樣，即他講就講就是海棠花，即如果會考年代的人可能會記得，但其實他是稱頌緊呢個共產黨，而林清源的紅心番薯，他作為台灣鄉土文學作家的重要推手，其實林清源的紅心番薯要寫所謂寫一個物件，寫番薯，其實都不是寫番薯啊，
佢寫緊台灣呢個國家嘅。咁所以咧就係呢一啲呢一啲咧由物件所引申出嚟嘅嘢咧，其實又係好即係 kind of 係有趣啊，對於我自己嚟講。咁第二篇我覺得最有趣嘅篇章咧就係、是、王力嘅請客啊。啊 ，OK， 即係我哋。是不是毛主席讲的，即是革命不是请客吃饭， OK。咁呢个王力请客其实是否释緊一个即是好像鲁迅那些否释緊一些中国人的即是 kind of 劣根性，即是请人吃饭其实有 purpose 的。啊、即是不是说即是天下家没有白吃的午餐，是吧 ,OK。咁所以原来是想有着数，所谓小旺大来，是吧，即是里面讲。咁我觉得哇，是我第一次即是我当我中五、中四嗰陣第一次讀到呢一啲嘅文章嘅時候咧，跟住我就覺得哇，實在係太過令人即係眼界大開啊，係嘛？即係如果你擺喺依家咁嘅國安法嘅年代，係嘛？即係呢個王力嘅請客咧，想必咧其實就煽動仇恨，係嘛 ？OK， 就違反國安法，咁所以依家就其實就冇即係冇咗呢一啲即係比較即係我形容係比較好似 A level 中化嗰一種嘅範文啊，俾啲學生睇啦。你讲开花潮，我哋都有印象嘅，即系 N 年前嘅回忆咧，都好痛苦啊嘛，因为即系嗰啲书，即系通常唔系古文嗰啲范文，其实都几恶啃嘅。我记得以前嘅印象系，咁但系你讲系咪歌颂共产党呢一样嘢，我哋当年嘅老师都有咁教嘅，即系嗰阵时真系冇任何政治嘅包袱咁样，咁啊大家讨论下咯，咁你任何咩 implications 啊，咁反正我记得当时系咁样嘅一幕。咁但係你講到而家國安法，其實都想去翻一個現實嗰個 relevance 啦。點解近年會搞一啲泛民咧？佢真係覺得讀完泛民啲人會即係有咗獨立思考，就話佢國家安全係點咧？譬如六國論啊，咁你嗰時你有冇六國論咧？當其時六國論就喺中文科嘅課程裡面，咁你就關教育局事嘅，即係呢個就關教育局事。你知考評嗰個教育局係兩個 separate 嘅嘢嚟噶嘛？即系攞住本 DSE 嘅教科书嚟温完之后去考咧，其实你未必考好成绩噶，因为其实你要攞住教，你要攞住考评局考嗰啲嘢，攞啲答案出嚟疯狂丧培咧，咁你先至系即系有一线生机啊！即系譬如我以前读 geography 嘅，即系地理，攞住 Oxford 出版社出嗰个地理书咧，其实你发现咧，你对唔到落。即是 DSE 和會考高考的地理題目裡面的，即是這樣。但是當時六國論呢，其實就是kind of 叫做有就是六國論呢，其實都是在個教育局的課程裡面的。所以其實我以前寫聲明有時都受到六國論影響，即是以地事秦，由普生救火嘛，生不盡火不滅，是吧？即是我們不應該妥協啊，大佬，是吧？ OK， 就亦都不應該。亦都唔應該咧，就係即係去即係好似學 Winston Churchill 話齋 ，You cannot reason with a tiger when your head is in his mouth 啊，係嘛？即係好難佢哋台，即係同學生都會講呢啲嘢，係嘛？咁所以就即係六國論呢啲就即係叫做已經 progressive 啲㗎啦。即係反而我覺得咧，佢加入咗好多其實會考年代都有嘅，譬如論人係嘛、論孝咁樣呢啲咧喺會考年代都係有嘅篇章。不過即係你知道儒家思想呢啲係。即係對於我嚟講啊，即係雖然我自己教學生啦，係嘛，都有啲即係 kind of 維穩嘅思想嚟啦，儒家思想係嘛，即係你每個人都有自己 position 嘅，君君臣臣父父子子係嘛，你唔好僭越先係嘛，你一僭越咧社會就亂啦，係嘛，咁啊唔得噶係嘛，所以其實孔子係政治 sales 嚟啊嘛，不過佢唔係撈得好掂啫嘛，唯有轉教學生啊，就係咁啦。OK， 咁就係講到國安法咧，其實就都有，即係我都記得咧喺。六四前後啊，即係我走去教學生啦，咁啊，即係所謂係，即係都想啲學生去理解一下，咁咧就我當然唔係好直接講政治，因為我驚啲學生寫文寫政治啊，即係咁啊，我就教咗一篇咧，就唔係泛民嘅，咁啊，亦都唔係會考嘅高考同埋 DSE 都冇話喺個課程裡面嘅，就係亦都孔子嘅，即係其實就係呢個苛政猛於虎啊。OK， 咁即系而家孙子嗰个漫画写苛政猛于虎又俾人话啦。OK， 咁但系我先又教佢哋，即系关于苛政猛于虎，即系话你逃避苛政啊，啊，即系喺文章里面嗰个老妇人咁系嘛，逃避苛政，结果阿爷啊，唔系，结果老公啊、老爷啊，同埋个仔都俾老虎咬死咗，但系点解都唔离开呢个泰山侧边嘅地方？同埋个妇人就答就系无苛政系嘛，即系要。
逃避苛政有時係會衍生一些很切身的問題，而呢些切身的問題咧，都是因為你想逃避苛政咧，先至會產生出嚟。咁呢個都係其實係頗為即係 kind of 係比較失途啲咁啦，同學生嚟到去表達翻啦。當然佢都可以從中即係學到中文啦。咁亦都喺個教學過程裏面咧，就係、是、又係講到國安法啦。即係其實我都有啲學生就係都係頂唔順啊，即係。走咗外國讀書都有嘅，即係因為我自己即係可能讀中學讀到一半，跟住就走咗，跟住可能去第二度讀中學啊，跟住去第二度去讀foundation， 跟住就博大學啊，咁、那個係喺英國啦，咁好多學生咧都係會咁樣，咁我就同啲學生就比較 friend 啲某部分，幫我哋寫嗰啲 personal statement 啊，即係佢哋睇完。系嘛？跟住佢写完 draft 完，之后帮我睇下，帮佢改咁。即系好惨，有时真系连英文老师都做埋嘅。我读中文嘅大佬，系啊，就系、是、咁。其实个 standard 咧，你即系譬如话，好似啊，根据专家证人刘子鹏教授咁讲啦，香港人加油都系煽动。咁你任何一篇文章，你都可以循呢个 angle 去谂，你都可以话佢颠覆政权啊，煽动仇恨啊，即系你点都可以扭到呢个位嘅。咁其实你作为一个老师咁，条线点画？其實冇嘅，因為我教補習咧就好 flexible 嘅，好 flexy 嘅，係嘛？咁我都有我要去講呢啲咁嘅文章嘅時候，當然佢係中文啦，裡面都有學到好多唔同嘅即係所謂文言嘅字詞啦。咁對學生嚟講都係一個好嘅即係 kind of 係歷練啊。咁啊，但係咧就係、是、我自己就唔係一啲日校嘅老師，所以我所受到嘅掣肘咧都係冇咁。多啦，即係雖然都係其實係用緊 Zoom 嚟教嘅，因為喺嗰啲地方係嘛，咁所以都係用緊 Zoom 嚟嘅，學生啊比較熟悉，咁講嘅時候即係都會即係 kind of 再小心啲。咁 in the meantime 咧，即係我喺度估計啲日校老師，因為其實我自己同某啲以前嘅老師啊，或者朋友係做老師啊，咁其實佢哋都即係有少少所謂叫做即係都有啲擔心，有啲就走咗添㗎，即係教中文又好，教歷史又好。咁啊，即系讲教中史，即系有啲朋友都同我 express 过咧，即系同我表达过，喂，我都唔知点教而家，系嘛？即系你话教中文，你都可以话唔系好嚟，咁样教中史咁样，即系你讲到大跃进系嘛，三反五反系嘛 ？OK， 喂，你好难讲某一啲，即系你知嘅读历史学读自乱兴衰系嘛 ？OK， 咁你好难唔讲一啲即系佢所谓乱嘅成因，即系例如一啲行政决策失当导致三年大饥荒咁样。OK， 即系佢好话佢真系唔识得教，结果就我有啲朋友都系即系中文嘅，即系我哋大家都系读中文出身，跟住或者中史出身，跟住佢就走咗英国咯。系啊，咁所以都会有啲咁样嘅情况。三年自然灾害啊嘛，咪照稿读咯，都系咁噶啦。即系大部分系咧，成日咁顶唔顺就会走。但系而家问题就系话，譬如你讲到中文呢个层面，在未来中文应该怎么教呢？只是说 grammar 还是即任何范文都不教得怎么样，即最新它的 syllabus 是怎么样。英国是祖国，日本是家乡，那香港是什么呢？在前国安法之下的香港，香港人均游日人数世界排第一。离散到英国北美的香港人，其中一项最不适应的，或者就是回乡下的时间和金钱成本增加。既然每次回乡下都会变得难能可贵，在海外的香港人出发回乡下之前，更加需要一本深度讲解家乡的文化历史书籍。看完之后再和大家一起出发吧。今个星期陪伴大家回乡下的推介书有，排第一位的是《京都千年之都的历史》，第二位是《日本的滋味：异国劳工食品、国民料理、全球文化符码》，一部日本战后拉面史。第三位是《速解日本文化论：25本名著，解读日本人的自我认同》。第四位《博物日本：本草学与江户日本的自然观》。第五位《封关西：探索日本文化心脏地带》。第六位《日本奥地几行：从东京到东北》北海道19世纪的日本原乡探索之旅。第七位，日本超和时代老照片，铁道生活风景帖。以上的著作都可以在我们的1841购书网里面订购的。其实现在他那个 syllabus， 即是譬如说你以前，譬如我觉得譬如林清源的《红心番薯》，我觉得他未必会再考，因为他其实
即係呢一類台灣鄉土文學咧，就即係你喺個閱讀理解啊，即係閱讀理解選擇出嚟嘅篇章咧，或許佢都未必會再考呢一啲嘅，即係台灣嘅作家咯。我懷疑，我唔知啊。我咁就係、是、係啦。OK， 咁啊，所以就可能我覺得佢未必會再考，所以我俾學生嘅練習嗰個方向咧，我都係即係傾向唔會再睇台灣嘅文章啊，即係。咁呢個位咧就係可能係一啲即係出題嘅一啲 trend 啦。咁啊，第二樣嘢就係可能係一啲即係譬如範文裡面嘅內容，即係比較集中喺啲文言文，即係讓學生即係其實有即係我哋學文言文，或者我以前咧喺大學咧做呢個研究咧，其實我第一個做研究同政治冇太大關係，我咧做呢個 customary law 啊，即係中國嘅即係傳統法嘅研究，咁我嗰陣時又睇好多大清律例嘅，OK 咩刑案回覽、刑案回編咁樣，就坐喺度睇啲大清律例嘅 case law 咁樣。即係如果你用西方法治角度去睇，係嘛？即係學文言文當然係要瘋狂背嘅，其實即係因為你係有一個所謂叫教訓嘅過程，即係十個人都講孔子講過同一抽嘢，咁但係唔同寫法嘅喎，係咪啊 ？OK， 咁所以就揀一個比較近貼於當時嗰啲人嘅背景嘅講法，就啊定咗出《論語》係咁樣啦。即係 for example， 同樣道理，即係啲人學文言文嘅時候，亦都需要透過背誦，然後去揾翻係咪啊 ？OK， 揾翻同一個字喺其他篇章唔同意思，然後咧就去理解更好咁樣去理解一啲文言文，或者更容易估到佢係即係乜嘢意思啊？咁啊，所以學生其實係會忙咗嘅，即係花好多時間喺背誦啊，喺度處理呢啲出題目上面嘅嘢，係嘛？咁啊 ，in the meantime， 即係補充翻前面少少就係，所以見到佢有一年啊出閱讀理解係出呢、這個所謂叫做版本同之界，即係佢出咗翻譯文學嘅，即係 very rarely 會出翻譯文學，跟住後邊結果嗰啲。坊間嗰啲練習咧，雨後春筍啊，瘋狂出呢一個翻譯文學，跟住有一篇我睇我自己買啦，買完之後就睇嘅，即係我媽寄俾我，咁我睇，哇！佢究竟出卡妙嘅鼠疫俾學生做呢、這個嗰啲練習，即係坊間練習，將卡妙鼠疫做閱讀材料嘅，即係我就會，我即係阿伯同學生唔使理嘅，當科文學睇下咧，一定唔會考呢啲嘅。OK， 就係咁樣，咁所以就會係比較我喺亦都係因應講法，所以我自己嘅即係教學嗰個內容啊，咁啊比較就會有少少 adjust 咗，係嘛？即係係咯，即係好似練習卷咁再出龍應台嗰個機會，即係我覺得就麻麻地，即係唔會太過強咯。咁都影響到我少少，即係好功利咁去幫學生貼題嗰陣時候，我會做嘅嘢咯。其實一個好務實嘅問題啦。因為學生想學好中文，除了考 DSE， 仲有咩選擇咧？即係其實好多朋友都考緊 IB 啊，或者係嚟開始香港讀書啊。咁其實外國都有啲中文試噶嘛，會唔會長遠嚟講嗰啲試個認受性仲穩陣咧？其實都有機會嘅，即係因為其實我自己有學生係考 GCE level 啊，即係 Excel 嘅內容啊。即係譬如佢咧Excel 嘅中文，其實嗰啲我真係覺得學緊中文多過係 DSE 嘅課程咧，係學緊中文嘅喎。即係譬如話聽唔到點教咧嗰邊啊？嗰啲咧係佢咧就好似我哋其實佢比較近貼啲文學，但係又未係即係一啲文學作品嘅。咁咧譬如話佢有啲佢會有一啲文章嘅選擇嘅，跟住叫你温定嗰幾篇入去，其實都有範文。佢選嗰文章嘅選擇其實係幾好嘅，即係譬如林海音。嘅城南舊事，巴巴的花兒落了。呢個其實係香港嘅學生喺 Form Two、Form Three 咧學插敘嘅時候，其實係會學到嘅呢篇嘢。咁啊，或者魯迅嘅故鄉啊，係咪 OK， 咁呢啲都係一啲好經典嘅好文章。咁除咗其實喺文本之外咧，即係嗰個就咁係文字之外，其實佢可以選擇電影喎，即係佢哋可以講選擇電影嚟到應考啊。咁啊，譬如佢你睇佢類，譬如睇 Excel， 佢啱啱由即係。這個由即係 AS level， 即係中文科，即係 GCA level 由 AS level， 即係點講？即係當即係我哋香港即係半科咁樣，即係以前中化同埋UE 咁樣咧，即係屬於半科。佢轉到 A level 嘅過程裏面，佢 add 咗啲電影嘅，即係譬如話係《天水圍的日與夜》嘅。OK， 又或者係又或者係哦，我哋咧學。Poly 1003即政治學入門的時候一定會看那套電影的就是講大陸人選班長、啊、
请投我一票。OK， 佢系会有呢啲嘅电影咧，俾你去睇睇，然之后你做一啲跟，即系当然佢有啲理论啦，即系点样分析文本啊，嗰啲分析。然后咧，佢就叫你去回答一啲咧比较开放式啲嘅问题嘅。咁嗰啲真系对于我嚟讲，系对学生嗰、那个，即系对于文学嗰、那个，或者对于文字，或者对于成个文艺嗰个理解系更加系好一啲啊。咁啊，好过其实就比 DSE 比较更加好啊。不过佢嗰个 marking 咧就冇咁。冇咁 standardize 係嘛？即係我哋去學即係 DSE 嗰陣咧，其實佢雖然佢都係對於我嚟講係比較模棱兩可有陣時，但其實唔係無跡可尋噶嘛，係嘛？但係英國嗰個高考就未必係咯。咁啊，其實即係 IB 嘅 AL， 即係佢有一個係即係佢有分兩個 level 咯，即係突然間忘記咗。咁但係佢嗰啲文本本身。即係考深啲嗰個咧，其實都有啲文本，嗰啲文本本身其實都係一啲比較即係經典嘅翻譯文學，又或者係依家嘅即係啱啱講到好經典嘅中國文學。咁其實係都係唔差嘅，即係學中文嚟計咧，考呢兩個考試咧就總比考 DSE 好嘅。其實 to be honest， 係咯。咁其實如果又要做得咁辛苦，又驚講法呢樣嗰樣，咁純粹想學中文啫，使乜咁煩啊？點解唔即係集體考定嗰個試咧？長遠嚟講，你覺得呢啲試嘅前景？即係佢唔係淨係 target 香港學生啦，全世界想學中文嘅學生 ，including 即係外國人啦。佢會唔會即係有一日可以發揚光大咁有心人就考呢個試，咁仲可以成全到一啲真正中文入邊嘅傳統文化或者係獨立思考啊等等咧？係啊，即係或者可能譬如話，我知道台灣都應該有一啲即係中文科嘅考試係俾啲人去學中文，即係唔係淨係一定要去譬如考。即係如果你話講中文啊，即係大陸有啲咩國家語委嘅普通話考試，好啦，咁除咗啱啱講到嘅 IB 中文啦，又或者 GCE A level 嘅中文科考試啊，咁其實即係有其他啲考試，好似啱 Simon 你講，有心人都去考一下咧，即係又係啲 kind of 又係 OK。不如譬如話台灣唔一定要考，唔係就係一定要考大陸嗰啲國家語委嗰啲考試啊嘛，即係譬如台灣佢都有佢自己華語文能力測驗啊，好似類似 TOEFL 啊、IELTS 啊嗰啲咁樣嘅考試咧，咁就俾啲人去考。咁佢哋又係去學嘅時候，譬如話啲外國人去學中文，其實佢哋唔係咁文藝啊嘛，係咪 ？OK， 或者係一啲即係 second generation 啊，嗰啲 migrants 啊，我哋香港人移咗民去第二度，係咪？啲 second generation， 佢哋未必係一開始佢哋嘅 first language 啊，佢哋係中文，可能直接已經變咗做英文啦，係嘛？即係可能 second 或 third generation， 咁又係。考開啲考試，佢哋又係可以即係 acquire 到啲，即係攞到一啲，譬如話啲字詞啊，係嘛 ？OK， 咁亦都係有一啲基本嘅，即係 kind of 係語文能力啊，嚇對呢啲字嘅理解。加上台灣嗰啲考試又係用正體中文嘅，咁啊就會即係方便好多嘅。即係對於我哋嚟講，當然啦，個 family education 都好緊要嘅，即係你去可能你喺。可能我哋即係香港人，咁你去到第二度咁咁好有下一代，咁啊或者係有 second 或 third generation， 咁其實屋企嗰個 education 都係好緊要啊！即係其實依家暫時都未見到有啲乜嘢，其實係但係可能坊間其實或者之後都應該係有啲人有心人應該都搞下嗰啲咩兒童讀本啊，俾僆仔認識一下即係香港歷史啊、香港文化、啊，現在 meantime 去學。學習中文呢一樣，或者學習廣東話啲嘢，咁就係一個比較好嘅，即係起碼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比較好嘅保存方式。因為我而家見到啲學生，即係就喺香港，佢哋 concern 英文多過 concern 中文，即係佢哋 concern 英文考得唔好，或者佢英文做得唔好咧，就多過 concern 中文做得即係唔好 perform 得唔好。咁啊，所以就係、是。即係當然我唔係話哇中文科一定要考得好好或者個人係點，不過就係即係更加喺第二啲即係語境啊，係啊，即係其他第二啲 language 嘅 environment 或者 landscape 咧，就會即係咁可以想象就係即係佢哋會比較 concern 可能係英文多過 concern 中文，咁可能就搞下由文字所承載嘅一啲文化嘅啲內涵咧都會冇埋，即係我哋香港人嗰啲即係文化咁樣，咁所以都係。都其實呢啲考試都係值得去睇下，去考下添啊！甚至台灣嗰個試幾有 potential 嘅，即係如果全世界當佢開始取代孔子學院嘅時候，咁以前跟漢辦嗰個試就會揾取代品啦。咁台灣呢個係一個幾合理嘅 replacement， 都有啲國家係做緊呢件事。咁至於廣東話，應該英國都有啲試考咯。
咁你作為老師啦，有一句啦，咁啊，你點樣可以即係你係咪會 convince 啲學生去考第二個試啊？定係你要開拓一個新嘅市場啊？又或者幫嗰個市做埋一個 marketing 啊？即係你覺得長遠你點可以兼顧到你嘅 mission， 又可以兼顧到你嘅 identity 同埋嗰個實際個 market 嗰個考慮咧？喺教學嗰度咧，即係我因為我自己啊喺 Excel in DSE 嘅，即係我覺得。DSE 是一件很簡單的考試的，即對於我來說，即 因為我是那些喜歡找 pattern 的人，即我喜歡找 pattern， 所以在考評局答我找 pattern， 我就找得很開心的， OK， 好像 master 了整件事一樣，所以我自己 expertise 會在 DSE， 現在就即 more or less 就是會也都會 work on 一些是 GCE A level 的考試的內容，我想這個因為它就比較貼近一些比較文學文藝一點的角度，而且它那些 open-end question 當然它有它自己的特定答題方式，即是我們香港人去即是很習慣考試，但當然都會在它的 marking 或者舊的 marking， 因為新的 我認知它由 AS level 轉做 A level 之後就沒什麼出過一些是大 marking 的、啊、即是講開又講，一定都是需要鞭策一下考評，喂大佬，即是你以前那些考評報告呢，喂是幾年集埋出一本收人哋幾十蚊咁樣，我而家年年都出一本，然後年年都加價，即係實在太可恥啦！即係 Excel 嗰啲係即係會可能集埋幾年出一本，跟住之後就俾啲人去睇下去處理咁樣，即係可能考評局好等錢使啊 ，OK 我唔知啊，OK 跟住之後係咯，咁所以就我而家都會去可能會慢慢將個重心擺翻，即係可能慢慢去試下去學。这个 GCA level 的即中文、啊、或者这些华语的考试，我想在即我刚刚提过即台湾教育部的即华语文能力测验，这些其实长远来讲我自己觉得都是很有 kind of potential， 即应该无论是我们、啊、还是台湾政府、啊、都应该是推广一下这些这样的考试去 replace， 好像你说的 replace 孔子学院去学习中文的，作为学习中文的即係唯一嘅途徑。咁譬如我以前我自己係喺 SOAS 畢業啦 ，master。咁誒 SOAS 佢有去自己入一個即係語文中心嘅，係嘛？即係咁其實佢有譬如話啲佢有啲 subjects 啊，即係除咗語文中心，或者佢有啲可能係 Taiwan studies 啊，咁嗰啲其實佢同台灣嗰個關係都密切嘅，係嘛？咁所以即係無論係即係台灣教育部或者台灣外交部，或者係我哋作為一個即係 kind of 係。教書佬、啊、口水佬都是可以在這些方面做一些推廣，即是鼓勵一些學生即不要當即好像考 DSE 一樣，而是玩一下 test 一下自己的能力，然後就都是一個好的方向，我自己覺得。所以最後就算我們說不要講政治也好，即其實你整個故事你 personal 的故事都是一個受政治影響的，本來熱心老師來的嘛，即是想教書然後精研 DSE 香港考試你考得好，因為種原因而家走咗，香港搞成咁，又國安法又成，咁而家就要 explore 一個即係替代品啦，又係點樣可以又做到呢樣嘢，又有個市場，可以學生有覺得有用，即係其實我諗成個心路歷程咪縮影咗香港人呢幾年嘅掙扎咯。係啊係啊，即係冇錯，因為我屋企人，即係我屋企人，我阿媽考國家語委嗰個考試咧，佢係好高分嘅，即係咩甲甲一定一甲定一乙咁樣嘅，即係嗰啲央視嗰啲主持人咧，咁佢就攞到一甲嘅咁啊，類似我媽差唔多 A level 啊，即係佢都會有去教普通話嘅，即係以前咁啊 ，in the meantime 就係屋企其他人都係教中文，所以其實成家都係教中文嘅，所以我嗰陣時就好直接就聯想到啊我要讀中文科，咁就。即係冇揀到讀商科，既然我入咗文學院，咁我就揀中文就好順理成章就會諗住，即係可能係之後會教中文。咁但係依家即係 through 補習或者係一啲 online 嘅 learning 啦，咁就都可以讓我重拾翻少少即係教學嘅即係所謂熱情啊，即係好即係 kind of 係即係開心咁樣。即係我仲好記得有個學生佢。即放咗榜，我覺得放榜我都唔記得咗。佢一同我講，佢話：哎呀 ，OK， 想同你講翻聲，我入咗即係港大，跟住Faculty of Architecture， 即係我覺得啊，好好啊，即係成件事係好好。咁有啲當然就係可能佢去咗
去咗讀到一半，去咗英國讀書咁樣，即係舉腳贊成嘅話，快啲去咯，幫你改 personal statement 都有咁樣嘅情況。但好似正如我哋開頭之前所講，即係苛政猛於虎嘅篇文，即係好多嘅呢啲 struggle， 即係我遇到嘅 struggle， 其實就係因為我要躲避苛政啊嘛，所以先遇到嘅，係嘛？咁啊，所以就係、是、係咯，咁啊，我哋唔好忘記就係我哋。是要即系躲避苛政，所以才会搞成咁。咁啊，尽自己所能，咁啊之后睇下有冇得可以即系推翻埋个苛政，咁就一切都顺利，咁啊大家又可以继续安居乐业啦。咁样咯。哇！你个 ending 唔识接喎，我谂系路系人行出嚟嘅。即系头先你讲嗰啲市，其实即系正好你而家唔喺香港，咁你咪去 push 嗰啲咯。可能真系有个方向咧，以后可能真系会 replace 到而家公职学院。我觉得个 trend 真系咁。啊，冇错，系啊。好想佢话执晒全部公职学院，咁你执完之后，咁嗰啲空缺喺边咧？所以就啊，機遇無限啊，努力啦！啊，多謝 Simon， 好保重，再傾。好。